各位網友早晨啊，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今日分享嘅係新年過節比較奢華一啲嘅菜式，寓意住發財好事、荷包有餘嘅發財蠔豉炆鮑魚。今次嚟到呢一度呢，就係位於沙田嘅大新超市。咁而家嘅鮑魚就做緊388蚊就原價啦，特價咗之後呢，就328蚊就有兩隻啦。咁之前呢，就喺一田見到就賣緊188蚊100克啊。咁一隻大嘅鮑魚咧，即係一個頭嗰啲咧，就大概去到掹住500蚊左右一隻啦。咁買嘅時候咧，呢度就比較特別啲嘅，咁就要買之前就同阿哥哥講聲啦，因為佢啲鮑魚咧全部都鎖住晒㗎。咁隻哥哥都好啊，咁啊稱咗5、6包出嚟俾我揀。咁無論大又好細又好，都係328蚊嘅啫。咁揀嘅時候咧，我就會建議大家揀翻一啲厚肉啲嘅鮑魚，咁樣咧就會好食啲，有咬口啲㗎。咁最後咧買呢包嘢就328蚊啦，跟住咁啱咧就做緊一個買夠300蚊咧，仲送多一盒急凍嘅螯翼啊！哦，咁好啊！最後就即係330蚊唔使，就又有鮑魚食，又有禮物送。咁我自己覺得咧都算係幾抵食㗎，咁就唔知大家點睇啦。鮑魚都買埋，咁就可以開得工啦。一開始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先浸嗰啲乾冬菇先。咁由於今次用嘅乾冬菇都比較大隻同埋厚身啦，咁我哋過一過水先，之後就俾多啲水去浸住佢。浸嘅時候呢，就要俾翻一啲重嘅嘢去紮住佢嚟去浸，咁就以防佢會彈翻起呢，就浸唔透佢啦。一般嚟講啦，咁呢啲咁嘅厚度嘅冬菇呢，就大概起碼都浸佢3個鐘頭，先至去到7、8成嘅浸軟啦。咁我哋就浸咗佢先。3個鐘頭之後呢，隻冬菇就已經軟身晒噶啦。跟手呢，我哋就要剪咗個定位佢，同埋落翻啲生粉水入去洗乾淨佢。想隻冬菇好食啲，我哋點樣都要醃一醃佢噶。咁我呢隻冬菇都比較大隻，所以呢，我就會落2茶羹嘅砂糖入去噶。咁落砂糖呢，個味道先會更加係厚身些少。之後就落翻一個杯仔嘅雙蒸酒啦，咁就會有啲酒香。再之後啦，就落埋生抽調一調味，跟住先至落去啲生油落去包一包佢，咁隻冬菇咧就會更加光滑啦。最後啦，先至落翻些少生粉或者係鷹粟粉入去，咁啲汁咧就可以揦實隻菇，咁隻菇咧就會更加入味噶啦。咁我哋醃嘅時間最少都半個鐘頭，視乎翻冬菇嘅厚薄而定啦。醃好咗隻冬菇，就輪到處理呢一包發菜啦。咁呢一包發菜就剩翻1/3到啦。咁如果你去雜貨鋪度買發菜，就大概係30蚊就買到一包噶啦。咁我哋先揾翻啲水去沖洗翻佢1、2次先，盡可能將佢表面嘅沙塵咧都沖走。過咗2轉水咧都仲未夠㗎，咁我哋就俾翻多啲水去浸住佢啦。最緊要就係浸過面，跟住就俾多1個湯羹嘅生油入去，攪勻咗之後咧就由得佢擺喺度，一陣再算啦。終於就輪到處理呢隻澳洲嘅野生青邊鮑魚啦。咁解凍嘅時候呢，最好就早一晚啦，咁就放喺雪櫃菜格嗰一層解凍，咁就會最能夠保持到佢嘅鮮味噶啦。咁澳洲青邊鮑嘅特性呢，就係顏色較白，帶有綠色嘅青邊，肉質爽滑厚身有彈性，有住自然嘅鮮甜味道，極具營養價值，能夠補充人體大腦所需嘅 Omega 3。含豐富嘅球蛋白，其量之大遠超豬、牛、羊等畜肉，能夠提高人體免疫力，增強抗病能力，補而不燥，養肝明目，滋陰解熱，明目嘅食療功效。處理嘅時候咧都好簡單啦，咁我哋主要咧就將佢嘅鮑魚嘴剪走佢，就即係硬硬地呢一個位置。跟住咧就檢查佢四周圍有冇啲殘留嘅腸啊、肝啊嗰一堆嘅內臟喺度啦。因為我哋買嘅時候咧，呢啲鮑魚咧已經幫我哋去咗殼啊，處理咗好大部分嘅內臟。我哋只要再去翻手一次，檢查有冇其他殘留物就可以噶啦。跟住咧就揾啲鹽落去散一散隻鮑魚，等佢啲散走咗之後咧，
我哋再用啲生粉水入去洗多佢一次，咁樣咧就白白淨淨，好乾爽噶啦。正所謂發財好事，三三不盡就六六無窮。咁我一共咧就準備咗6隻嘅蠔豉。清洗嘅時候咧都係用翻生粉水嚟去洗啦。咁洗嘅時候都係得一樣嘢要留意，就係用最短嘅時間去清洗，咁樣咧就唔會俾啲蠔流失咗佢嘅鮮味噶啦。洗乾淨過翻水佢備用就可以噶啦。鹹香嘅味道源自金華火腿，今次咧我就會準備翻6片厚身些少嘅金華火腿嘅。切嘅時候寧願切翻厚些少都好過切得太薄，因為煮起嚟嘅話隨時煮到唔見埋噶。切開嘢咧就順手切多10片8片嘅薑片，切嘅時候切得越薄越好，因為今次想佢快啲出味啊。跟住又翻嚟處理翻啲發菜先啦，咁我哋就揾翻張廚房紙，將佢表層嘅油分咧都吸走佢。咁其實呢個方法嘅目的咧，就係等啲油撈咗喺啲發菜裏邊咧，就可以依附到啲塵就浮翻上水面。咁我哋就可以好輕易咁用張廚房紙嚟吸走啲油，就連埋啲塵一齊吸走啦。個意思就係咁。咁呢啲咧就係啲長輩傳承嘅一個遠古嘅一個洗發菜方法啦。咁同埋咧，啲發菜又可以吸走翻啲油咧，亦都會更加滑咯，就係咁嘅目的啦。咁跟手咧，我哋就過翻2次水啦，洗翻乾淨佢，咁就揸乾晒水，隔水備用就可以噶啦。想碟餸靚啲、精神啲咧，就加翻些少綠色落去。咁我就買咗啲大棠菜啊，咁買翻啲大棵啲嘅穩陣啊，因為咧佢先至夠企身啊嘛。咁切嘅時候啦，咁個頭頂比較鞋嗰啲咧就切走佢。跟住就睇下佢外層有冇啲老身啦，老身嘅都要搣走佢。咁你留翻嚟煲湯又好，乜都好啦。咁我哋就再檢查埋個底啦。咁如果係有啲冇咁靚嘅底部咧，都可以 cut 佢嘅。咁切嘅時候咧，我就會保留翻原棵，咁樣咧就會靚仔啲。咁就會喺個頂啦，即係個心嗰度咧，就輕輕切斷佢就 OK 噶啦。咁一嚟咧就可以保持翻佢原棵嘅形狀啦。咁二嚟咧，到我哋烚佢嘅時候，亦都會係容易熟啲嘅。到咗出水嘅時候咧，大家要留意啊！呢一點好緊要嘅。咁我哋就喺凍水咧就揼咗幾片薑片入去啦。咁就直到啲水咧就唔使滾嘅。咁我哋見到我啲手指咧可以放得落去啲水度，啲水有少少出煙嘅情況咧，即係大概60-70度水溫左右咧就好熄火。咁就放隻鮑魚落去，輕輕拖一拖水就可以噶啦。因為如果你太過滾嘅水去烚咧，一嚟佢會變成柴皮，搞到佢變到即係個外皮硬咗，熟得滯，同埋個鮮味咧亦都會相地流失。摸一摸隻鮑魚咧，其實呢個溫度已經係變到實實地咁樣咧，我哋就可以夾翻隻鮑魚出嚟啦。所以快靚正，唔好話烚得太耐，唔好大滾，咁就掂個碌蔗啦。喺未煮之前咧，我就會蒸一蒸啲食材先㗎。咁個目的咧，一嚟啲食材會變得更加軟，同埋會更加出味啊。仲有一樣嘢就可以縮短燜嘅時間啦，就係咁啦。咁記得咧，盡可能都跟翻我嘅次序啦。如果係用我呢一套嘅話，咁冬菇咧就倒轉嚟擺，鮑魚咧就用翻個定厚身嗰啲咧就向翻下邊，咁樣咧就會即係個力量會強啲。金華火腿咧一蒸完咧，即係冬菇又可以吸晒啲味，就係咁樣樣咯。蒸嘅時候，我哋就唔需要包保鮮紙噶啦，直接攞去蒸，用翻個中火嚟蒸就 OK 噶啦。咁就蒸60分鐘。咁蒸嘅時候咧，得閒都要留意下會唔會煲乾水喎，因為我蒸嘅時候咧就加咗2次滾水嘅。好啦，60分鐘之後，我哋睇下咩環境先啦。
哇，攞陣冬菇味不得之了啦！所以如果中意食冬菇，記得醃一醃佢。我哋睇下隻鮑魚咩效果先嗱。佢個邊咧就真係爆開咗，好正常嘅反應啦。最緊要咧，其實蒸一蒸佢嘅好處係啲咩咧？就係快啲可以炆腍佢啊嘛。哎呀，爭少少咧就倒咗啲汁出嚟。而家嘅狀態其實已經好容易已經吉得穿㗎，咁即係佢會加快好快嘅速度咧，就可以炆到佢入味。嗱，冬菇咧而家點會唔腍咧？嗱，穿晒落去個底度啊。OK， 嗱，咁我哋就好快啦。咁當然咧，如果你用嗰啲係即係一隻頂兩隻嘅，咁啊蒸夠個半鐘到啦。最緊要係佢即係好容易咧吉得到入去。同埋呢一粒嘢擺喺個底度蒸，咁就會貼近啲火啲，蒸起上嚟咧都會容易啲腍嘅，即係佢呢個口呢個位。咁記得啲汁咧，我留翻起晒佢。較汁之前咧，我哋要做到一個工序，咁就落翻少少油啦。我哋要爆一爆嗰啲金蠔仔啊，因為咧如果唔係激發唔起嗰啲蠔味出嚟。到你聞到啲薑味開始出嚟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埋啲金蠔落去啦。咁啊，記得咧用個火力咧就唔好咁大，因為咧啲蠔咧好容易會燒㗎。咁我哋輕輕辣一辣佢 OK， 等嗰啲蠔油出嚟啊！嗱，就咁一抌落去已經有啲色出現咗，就係咁啦。咁啊，略一煎一煎香佢啦，火力唔好咁大 OK， 辣到佢而家咁樣樣，有啲金黃色就可以收手起得啦。咁啊香好多噶啦，又有啲秘技所在。OK， 金黃色唔係講笑，而家已經香到不得了噶啦。跟住呢啲充滿住蠔油嘅薑片咧，就唔好抌咗佢喎，又係精華所在嚟。我哋抌埋落去呢一個鮑魚呢度啦，連埋啲油，咁啊有幾多得幾多，倒晒落去 OK。好，咁就可以開始較汁啦。鮑魚夾雞我就會用呢一個小雲參湯嚟去做個膽啦。咁啊呢個250 ml 喎，係啊雞湯，要有啲雞味先似樣嘅。咁一包咧我就開翻一個得，咁呢度就約摸500啦，500毫升，即係一包250就對翻500。OK， 嗱好多水咯喎，一包開2喎，之後精華所在嗱，蒸出嚟啲汁好緊要，我哋落翻晒落去，一定要去自己試翻個味，因為其實你去醃到個冬菇啊，你個鮑魚大細啊，個味道都會唔同啊。咁你落幾多金華火腿啊，又冇一個指定嘅份量。但係我哋最緊要係校翻個味啊。OK， 嗱我頭先嗰啲水咧熟水嚟嘅，咁啊撈一撈佢，我哋試翻呢個味係咩味先？哇，鮮味啊！真係鮮味嚟嘅，唔係講笑。嗱咁而家我哋就會落翻少少蠔油啦。其實蠔油已經可以代替埋個顏色噶啦喎，即係有少少深色咁啊。鮮味嘅來源呢個提鮮，落翻2斤至3斤咁上下啦，俾多斤佢。我哋又睇下撈勻咗之後咩環境先。咁我哋校個色咧，唔好話咁深，因為一陣慢慢去炆佢嘅時候咧，個色一收結咗咧，就會越嚟越深色噶啦。所以去到一個偏向深色，我就覺得 OK 啊。OK， 嗱咁上下一個顏色啦，3個茶羹，之後落翻少少胡椒粉，咁啊以防萬一啊嘛，即係有啲海鮮喺度咧，同埋佢會香啲啦，落翻少少啦。OK， 撈勻佢先，再試一試個味。差唔多啦，但係個顏色就可以爭啲，咁啊落翻少少老抽啦，咁啊大概落1個湯羹左右啦。即刻成個顏色都唔同晒。嗱咁但係水咗啲噶嘛，最後咧就落多幾粒冰糖落去，係啦。咁其實而家個味咧就係好鮮，但係咧就唔會話太過鹹啊。即係有啲人咧會落啲鹽落去嘅。OK 啦，咁就偏向蠔油味，淺淺地嘅鮮味咁啦。係，因為如果你咁早落咁多鹽落去咧，反而會搞到佢好死啊！成隻鮑魚會實滴滴咁樣，而同埋我哋而家隻鮑魚蒸咗1個鐘咧，其實佢唔會話咁難入味㗎啦已經。同埋我哋有金華火腿啊、金蠔啊做味咧，所以個鹹味咧真係放心，唔需要話落鹽添。因為我呢一次都唔會落鹽嘅。OK， 我哋煲滾咗佢先。咁到啲糖咧開始溶到七七八八啦嘅時候，我哋就再試多次個味。
寧願個味咧唔好偏鹹，寧願淡些少，有少少鮮味，有少少蠔油味，咁就 O K 嘅。咁而家我就覺得 O K 咧，咁我哋就落埋啲正嘢落去炆。真係啊，寧願淺啲個味道都唔好話鹹啊，因為佢會啲汁咧會慢慢收噶嘛。同埋我哋個汁個份量咧，嗱啲薑可以擺埋落去咧。如果你啲薑燶咗嘅話咧，即係太過燶咧，就唔好抌落去喎，會有少少苦即係叫苦苦地咁咯，澀澀地。OK， 我抌晒啲正嘢落去先。咁呢啲都係內火嘅嘢啦，放晒落去先。見到佢有少少滾啦，咁我哋就係時候釘翻個蓋。咁我哋咧就要校翻一個最細嘅火，即係微微地滾咧。你見到佢個面頭有少少噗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就用一個細火煮佢50分鐘先。因為咧，如果你用個太大嘅火嚟去炆佢咧，咁佢表層咧會好鞋，好變咗石頭咁樣。所以我哋校一個微滾嘅火，慢慢去吊住佢，等啲味咧逼佢入去，咁啲鮑魚咧先至可以入到味。好啦，50分鐘啦，咁呢個時候咧仲未完嘅喎。哇，雖然而家已經係超級香啦，但係仲未完結㗎。咁呢個時候我哋先擺啲發菜落去。咁其實發菜咧真係唔使話烚得太耐㗎，咁因為佢都好快熟㗎，咁啊一般10分鐘內完成啦。所以我就會喺最後先落嘅。咁另外好靚嘅蠔豉啦，煎過嘅蠔豉必定參天共地，咁啊倒埋落去，咁啊繼續維持呢個火力啦，就冚翻個蓋佢，俾多10分鐘佢就 OK 㗎啦。好啦，換咗個煲喺埋邊咧，我哋跟手已經可以烚埋啲菜。咁啊落翻少少油啦，咁就會靚啲咯。其實有時我唔會落油落去㗎，因為想健康啲。但係有時啲節慶咪想佢靚啲，咪落油咯。咁啊落翻少少鹽，俾翻少少味啦。咁啊記得小棠菜咧，如果你想保持原貌，就喺中間 cut 開佢啦。好，咁啊烚一烚佢先，咁啲菜就會好油綠色㗎啦。咁啊烚到佢咧，去到8、9成熟 OK 嘅，即係開始啲白色變到去透透地，我哋好攞翻起嘅。咁樣咧，俾佢啲餘溫咧可以慢慢漚熟佢，夠噶啦，8、9成，係咪好青 BB 啊？咁啊擺埋個盤佢啦，係咪好得意啊？咁樣好似一個個包咁啊！冇啊，咩都試下，我覺得咁樣幾靚，時間啱啱好啊！嗱，由於時間嘅關係咧，記得塊砧板咧，如果係膠嘅話，千祈唔好似我咁。我呢塊木砧板，所以唔驚。哦，不得之了！一落咗發財蠔豉咧，成個味嘅感覺都唔同晒㗎啦。正唔正啊？你有粒冬菇，超級軟綿喎。等我攞啲針先。嗱，隻鮑魚腍腍，一吉落去就知啦。OK， 嗱，表演時刻。輕而易舉啊 ！OK， 咁嗱咁樣嘅狀態，我就擺埋個盤佢，先至再俾大家睇。咁嗱，咁啲蠔豉咁嘅跡象咯，唔會話細粒咗好多嘅。咁最緊要係臨尾咧都10分鐘先落。如果唔係，佢會係咁縮啊，真係變到好蠔豉㗎啦。嗱，最後提一提大家呢個汁咧，記得揾個篩隔一隔啲發菜。如果唔係咧，啲發菜咧好糾纏㗎，咁我落埋少少汁落去。嗱，就係我哋落咗冰糖啊嗰啲咧，就會有少少擰地嗰種感覺啦。嗱，同埋呢個汁咧留翻起晒佢喎。咁你要嚟烚菜啊，正到不得了啦。咁仲有咁多汁嘅 ，OK， 大功告成啦。一落完個汁真係參天共地啊嘛，有少少擰地嗰種感覺。點啊？見唔見得人啊 ？OK 啦，算係咁啦。今集寓意住發財好事荷包有餘嘅發財蠔豉炆鮑魚咧，終於就完成咗啦。咁如果認為食譜有用實用嘅話，就記得俾個 like。拍片真係一啲都唔容易，但係有你嘅支持呢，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。最後預祝大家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恭喜發財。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拍完啲片尾，終於咧就輪到我慢慢嘆嘅時候啦。試下先 ，OK 啊，都夠腍嘅。如果再去炆耐啲咧，可以更加入味。而家就有啲鮑魚味，同埋有啲蠔油味咯，真係正㗎。有機會試下，最緊要自己試味咧就得㗎啦。咁啲蠔又係啦，我都唔客氣。今日到此為止啊，有機會試下 ，OK 正。下集再見，拜拜。